5萬大，大，真係大。大定細？唔該唱翻俾我啊！呢鋪我買50蚊細。唔得，最少5萬銀一鋪。開3萬5大。紅爺，條友好似流㗎噃。好，一鋪晒佢啦，買晒。唔通你識睇穿個杯？你估你係我啊？唔信？幾好啊！練好耐啦，係嘛？好嘢，做咩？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厲害厲害！好。紅爺，我當50蚊俾佢。好紅爺，咦，都係時候食飯咯喎！啊，不如我請兩位食西餐呢？呢50萬紅爺叫我俾你，佢希望你贏。冇問題，你講得噶啦。我一定會贏。開始。買。4、5、6，大。開。3碼2細。原來條僆仔中意耳夢嘅。3、5、6，大。呀！3、4、1，細。呢鋪就爆你廠3條6圍食。殺！希望你考慮下同我合作。好啊，多謝。乜都唔使講啊，要阿叔喺出邊等。喂，睇住啦，佢成叫翻我哋翻轉頭噶，唔使驚啊！啊，紅爺，使唔使叫佢翻嚟啊？唔使，唔好逼得佢太緊要。好嘅嘢要慢慢引佢入局。佢冇嚟叫我哋喎。係咩？咁我哋自己翻轉頭。哎呀，我個耳夢啊！仲發耳夢？係咧，紅爺點解會請你㗎？因為我又睇得翻穿啲嘢咧。係，我有冇着底褲？你着咗6姑嗰條，咁你有冇贏錢啊？贏咗100幾萬咁咯。 100幾萬夠買層樓喎。係啊，但我俾晒邊個做 tips 咯100幾萬俾晒邊個做貼士啊？又係你叫我有風度，視錢財如糞土噶嘛？哦，唔好又扮嘢啦，幾廿歲人。呢個世界居然有人可以睇穿嘢咁犀利啊！你現在跟紅光在一起，小心給他看穿你的身份啊！老細唔係啊嘛，70萬一個月想簽我哋兩叔侄冇咁便宜啩？哎，我冇話要簽你啊，我淨係想簽你個侄啦。你要簽佢就要簽埋我，簽我就條件多啦。我哋出入要有保鏢保護，坐車要坐勞斯，搭飛機要 first class 啊，仲有。啊，唔使仲有啦，我就留空一條給你，你第日諗到啦再加翻上去，滿意了沒有啊？啊？咁啊差唔多啊。啊，咁我嘅條件就比你簡單，只要你個侄代表台灣喺粵美嘅世界賭王大賽裏面贏取冠軍，咁就乜都得啦。但係如果唔得，就係毀約。
盡你以為啦，呢啲嘢嘅嘢係嘛？月會人亡，記住啊所在。有呢條嘅咩？你啱啱加㗎？紅爺，我哋查過啦，條靚仔聽日同台灣蟲簽約，佢一簽咗俾台灣佬，以後就算我哋捉到佢翻嚟，按照大會嘅規矩，我哋都唔可以派佢出賽。咁都唔可以俾佢代表台灣佬出賽噶嘛？出賣我，得個隨咪夠。唔關我事。一切照咗你講嘅，簽啦。除咗以上嘅條件之外，今次賭王大賽還可以有1000萬嘅獎金啊！使唔使解釋俾你聽唔？使，英文啫嘛，我嚟。A 啦 ，B 啦，C 啦 ，OK。簽邊度啊？嚟，星姐，到你簽。點解個台灣佬講嘢硬係唔望人嘅？我都唔知啊，唉，唔好理咁多啦，有錢佬脾氣怪啲噶啦。但係我有啲嘢真係好想正面問佢喎。老細啊，老細啊，我真想問下你咧。我真係我真想問下你咧，關於想問你，我真想問你咧。唔使問啦，想問你咧點？唔使問啦，有嘢問就而家問，問啦，為什麼不會？冇，我想話問你，成日抬高個頭，究竟望乜 Q 嘢啫嘛？成功咗啦！快跟我來，躲進房子裡，跑慢啲，跑快啲，跑快啲！這機器，快走！以夢，我估唔到你會咁做。如果我要殺紅光，調翻轉你都會咁做。好嘢，子夢，你終於都棄暗投明啦！你咩暗投明啊？佢不嬲都係我嘅人，懟冧佢！算啦，放佢條生路啦。佢曾經救過我。好，果然有我的風範。走啦，子夢唔適合你嘅。出面好多人啊！
以夢，你冇嘢嘛？阿叔嚟啊！老細，跳落去啊！跳落去啦！夠唔夠跳落去？你癲㗎！哇！原來兩隻癲馬嚟㗎！喂，我跳落先，你們接住我啊！哎呀！哇！喂，仲有冇地圖走啊？我唔跳得唔得？我驚。唔使手啦，而家我跳落去先，然之後會接住你，清唔清楚？喂，頭先係咪話接住我啊？係啊，接住你啊！快啲啊！佢同佢兩隻手，快啲啦！接住你一定要接住我，好模糊喎！快啲走啊！追我啦！阿叔嚟啦！咁都掂唔死你啊！快啲走！你個衰仔，你話接住阿叔啊！快點！咪嘈啊！你個衰仔啊！快點啦！快點！係啊，凍！哎呀，快點啦！快啲啦！開住啦！快啲！以夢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多謝大哥關心。不過我以後唔可以再喺紅營度做臥底啦。哎，做咩臥底啊？現在都明刀明槍啦！喂，冇把嘢啊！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。我有事，唔係扭計咧，打下先料大噶嘛個人。唔制，我要食雪糕。關二哥，個衰仔自從見過耳夢之後咧，就神魂顛倒，茶飯不思。唉，聽日就正式比賽啦！二哥最緊要保佑佢旗開得勝，多謝多謝。淨係識得派啲人守住間屋，又唔派人幫我買餸。乖啊，星仔，估下呢隻咩牌啦？哎呀，唔翻啦！六姑，你條腰做咩？哦，風濕啫。啊，星哥啊，我而家煲湯你飲啊！嚟，快啲估啊！嚇！耳夢，係啦，估啊！聽日就開始比賽噶啦，你仲係咁啊，真係命都冇。耳夢冇須，手唔喐，哎呀，對手唔好喐啊！嚟，快啲估啊！你會搞邊科啊你啊？哎呀，都話耳夢唔會中意你咁鄉下仔咯。耳夢啊！哎呀，你爭氣啲啦，你爭氣啲就係揾到錢啊！你驚冇女仔中意你咩？嚟估啊！嚇，嚟快啲估啊！唔好喐，我就講。哦，哎呀，好麻煩啊！耳夢，揸嘢先。我篤翻你嘅嘢。耳夢，你喺邊啊？唉，喂，老細啊！喂，星啊，耳夢，我幫你揾到耳夢啦！好彩你講得快，大家咁話，坐低。時間地點邊度？講俾你聽冇問題，不過我有一個條件，為咗耳夢同我幸福，咩條件都得。只要你贏到聽晚嘅比賽，我即刻帶你見佢。冇問題。呢隻咩牌？ A 市，階磚 A。